多謝大家一路以嚟嘅支持，咁就即係好似時間話長唔長話短唔短啦，咁又好似呢7年間做咗好多嘢，咁但係好慶幸每一步都有大家嘅陪伴，希望之後一齊繼續互相陪伴，繼續落去。今日到呢度先得，咁我就唔好諗到講咩啦。其實我有諗過咧，點解 Mirror 係12個？即係我覺得12呢個數字好奇妙，點解係12生肖咧？點解係12個月咧？點解中咗12個 number 咧？跟住我喺度諗一諗唔明點解啦。咁其實我都唔知點解啦，我都想研究下，到底點解 Mirror 係12啦？點解12呢樣嘢咁好似咁奇妙咁樣啦？跟住我覺得其實12好似係一個好無盡啊，係一個 loop 嚟㗎，即係永遠12即係同一嘢，即係無限嚟嘅。咁我覺得好似我哋12個人咁樣啦，即係12個人擺埋咗一齊，好似有好多可能性，可以做到好多嘢。跟住然後再加埋你哋嘅支持，咁我哋就可以一路繼續向前行咁樣啦。所以好多謝你哋 ，thank you。係大家好。我首先都要多謝大家，多謝大家一直以嚟嘅支持。無論係我一個人要多謝大家，定係我哋12個要多謝大家。我會覺得每一年去到呢個時候都好似讀書咁樣，3年級升4年級，4年級升5年級。書繼續要讀嘅，但係每次都好似有個小總結。咁希望回顧翻以往呢7年嘅時間，我覺得我哋不斷咁樣去得越嚟越遠啦，越嚟越實在。但我希望我哋嗰個感染力係可以有一個射程範圍嘅同時，喺呢個範圍入面嘅嘢都係好鞏固同實在嘅。無論係即係入面嗰個 bonding。唔係淨係我哋12個，係講緊任何聽到呢段説話嘅人。咁所以，我覺得無論個結果最後大家感染到幾大都好，到最後係我哋會賺咗個過程，係呢個我哋一定會賺得到。所以投入嗰件事，咁就你就可以 enjoy 到。拜最有價值球員。3日全場最有價值，7年以嚟最多謝大家。係咯，多謝大家。我頭先覺得好似今日呢一場波咁樣好似我哋3日都落後啦，到最後嘅堅持，最後嘅努力，即係我覺得係有一個比喻咯，即係其實我覺得在場每一位都係其實可能。人生遇到啲咩困難遇到啲咩挫折都好，都將佢想像成一場比賽。但係呢場比賽係好耐對於你每一個人生。只要喺你離開呢個世界之前，你呢個比賽都未完。所以好似我哋咁樣就唔好放棄。希望你哋每一個人，無論做咩職業、咩年紀都好，都唔好放棄。係呢個我哋自己人生每一個人都係一個比賽，所以唔好放棄最後一定。Thank you。多謝大家一直以嚟嘅陪伴啦，無論係由1年開始留意我哋都好，多謝你哋對我哋無條件嘅愛同埋一直嘅支持。我覺得Mirror 都真係好神奇嘅，你哋都好神奇，即係我哋真係一路創造緊奇蹟㗎，我覺得我哋真係，即係好似發生好多事情，好多意想不到嘅事情。或者甚至有啲時候會想放棄嘅時候，但係我哋又一步一步繼續創造更加多嘅奇蹟。咁所以而創造呢啲奇蹟點解可以做到，就係因為有你哋一直以嚟嘅支持。咁所以好多謝你哋一直陪住我哋。咁嚟緊都有一啲好緊要嘅表演，我哋都一定會盡力去準備。咁就希望辜負大家。咁所以希望大家都可以繼續一直陪住我哋，創造未來更加多嘅奇蹟。多謝。
多謝在座咁多位觀眾啦，多謝我哋嘅團隊啦，多謝今次活動嘅團隊啦，所有人啦，好多事情我都係相信一定係要一班人去做出嚟，我永遠都相信多一個腦就多一個腦，咁喺度集咗好多個腦啦，咁先可以由6、7年前行到嚟呢度，大家一齊為一個單調嘅11月，完全冇公眾假期嘅11月，係啦，多咗一份溫暖啦，係啦。OK， 係啦，咁我覺得呢個又係我哋我哋自己為內創造嘅一個假期俾自己啦，係啦。咁所以呢一個假期都係要有你哋同埋我哋前後台前幕後一齊創造出嚟嘅。咁希望大家會記得呢份溫暖啦，係啊，每逢你就嚟想放假嘅時候就去11月，我有個特別自己嘅日子，你哋冇嘅咁樣，係希望大家記得呢個，大家為大家一齊加油 ，thank you 大家。7年啊，7年呢個時間真係話長唔長，話短唔短，即係一個4年加一個3年，或者一個5年加一個2年，加咗10年再減3年，但係我哋唔好用減數住，咁我會好亂。好多謝大家喺咁多年嚟都對我哋不離不棄，即係對我哋嘅表演啊，對我哋嘅所有嘢，對我哋嘅包容都係有增無減。好多時候喺我哋想自己都有啲想放棄嘅時候，你哋反而會提翻我哋都喺度啊，唔好放棄啊！我哋一齊再行啦，前面嘅路可能會好啲咧。你哋成日都會俾咗好多力量，好多希望我哋去繼續行。好多謝大家呢7年嚟嘅陪伴我哋嘅高低。學啱啱隊長講，即係呢個圍內，即係我哋自己自創圍威喂嘅呢一個11月，其實真係要靠你哋先至可以成到事。即係我哋12個人自己11月行出嚟，係唔會做到呢個咁轟動嘅事。真係要有你哋有台前幕後嘅所有人幫手。希望之後嘅11月仍然係可以定期地大家見面，有唔同嘅活動，或者可以有啲唔同嘅，每一年都大家有一個成長咗嘅一個更新版去再見大家。多謝。希望下年係 iOS 29。多謝。好多謝大家啦！呢7年嚟，我哋收到你哋好多嘅愛啦同支持啦，而我覺得你哋千祈唔好睇小你哋每一個人嘅每一份嘅力量。好多時你哋可能好多 message 啦、comment 啦，都話好似有時覺得自己好渺小咁樣，未必幫到我哋。但其實你哋每一次嘅一個打氣嘅説話，你哋每一位出席活動，就算你哋企喺邊都好，都係對我哋嚟講係同樣咁重要。所以好多謝你哋在場嘅每一位今日嚟臨，跟住喺屋企睇緊嘅都好多謝你哋，因為冇你哋任何一位都唔會承受到我哋行咗7年嘅 Mirror， 所以多謝你哋。係啊，7年啊，都好長時間。咁中間收到好多唔同嘅 comment 啦，嚟自隊員都有啦，嚟自好多公司嘅人員啦，我哋喺在場嘅都應該都收到唔少俾我哋嘅 comment。咁有好多都真係當我哋係好親嘅親人咁樣去俾好多建議，或者俾好多留言去有啲感覺俾我哋。咁其實有時會係都叫咗佢咁做㗎啦，咁樣跟住佢今次都冇咁做喎。但係其實我哋係收到嘅，我哋真係收到晒你講嘅嘢，亦都好重視你講嘅嘢。咁所以我覺得大家嘅 comment， 大家嘅感覺，我哋會喺呢7年間，我諗我哋係
一點一滴咁慢慢累積到變到而家嘅自己。咁所以我覺得 Mirror 都係唔只係得我哋，都係有你哋嘅陪伴，你哋嘅言語去令到我哋變到今時今日嘅我哋喺呢個企業度俾大家睇。咁所以我好多謝大家對我哋嘅心機，對我哋嘅愛，對我哋嘅包容。呢7年都好多謝大家，多謝。好我尋晚臨瞓前見到一個 IG 嘅 post 啦，佢講一個人死咗，跟住隔離嘅親人就會好傷心，嗰一日喊得好犀利。1個禮拜後，可能你嘅朋友都會收到呢個消息，大家都會好傷心。但係1年之後，大家會間唔中咁樣提起嗰個人離開咗我喎。跟住再過一段時間，可能大家已經唔記得咗呢個人嘅存在。咁但係我覺得我哋 Mirror 呢12個人喺呢7年嚟做到嘅所有嘢，同埋每一次嘅回憶，每一次大家一齊達成嘅成就，都一定會留喺呢個網絡嘅世界上面。我相信我哋12個做到嘅嘢係唔會，我希望可以令到大家可以長長久久咁樣去記得我哋啦。無論係幾廿年都好，100年都好，甚至乎可能最多可能去到200年。但係我係咯，即係希望大家可以，即係重點就係希望大家可以去喺自己僅有嘅時間入邊，可以去做自己中意做嘅嘢。同埋唔好驚去做自己中意做嘅嘢。尤其係我知道你哋去追我哋，其實都承受咗好多唔同嘅聲音，好多唔同嘅一啲煩擾住你哋。但係我希望你哋都可以相信我哋，可以做得更加好。喺未來嘅日子，大家可以繼續創造呢啲回憶，創造呢啲大家一直會 keep 住覺得好重要嘅嘢，繼續會留喺呢個世上。多謝大家。我首先係好想多謝另外11位兄弟。好老實講，今年嘅好多時間我哋都唔係12個一齊做，好多時都可能有自己個人嘅 project 去做。但係好多謝大家喺有需要同埋面對一個挑戰嘅時候，大家都會繼續努力堅持去面對，一齊去行去啦。就好似尋晚我哋完咗仲要去排舞嘅時候，我好感受到大家個對媽媽嘅執着，想做得好嘅執着。所以即使我哋可能尋晚我就攰，但係都會好努力咁去對齊嗰個動作啦，再做好啲啦，點樣再慢再繼續再做好啲咧。所以即使我哋今年好多時間未必再一齊，即係喺一齊嘅時候，但係當有需要嘅時候，大家都會繼續去堅持面對呢個難關。咁所以我哋希望我哋都繼續再做好啲啦，係啦，冇辜負我哋每一個對我哋嘅愛啦。咁同埋好多謝在座每一個 fans 對我嘅包容啦。我好老實講，我真係唔叻做一個偶像同埋唔叻做一個歌手，我都係好努力去嘗試做緊一樣嘢。個過程之中，我都係好似拉住隻牛上樹咁啊！對我嚟講，好多時我都會好努力，即係面對一個挑戰，跟住又有挫敗，跟住再繼續衝啦，又有挑戰又挫敗，好多時我都會一個心情嘅。但係7年嚟都好多謝，可能由出道到而家，慢慢都會接納我係 Mirror 分子啊，所以就多謝大家。阿張使唔使嚟攬送㗎？唔使啦，OK。多謝大家入場支持嘅咁多位，即係我覺得今次咧，點解呢個閃避球咧，就對我哋嚟講好似我哋呢隊組合咁，即係我哋出道到而家啦，有好多嘢其實未必係我哋咁在行，即係可能我跳舞唔好叻啦，跟住我哋打閃避球係從來都冇認識過啦，咁但係我哋
就係有一班咁支持我哋嘅人入場去撐我哋做任何嘢。咁所以其實我哋係非常多謝你每一位，而我哋落到場，無論我哋做緊啲咩嘢都好啦，我哋都會用盡我哋200% 嘅努力去做好每一個表演俾大家睇。即係 even 我哋打閃避球今日，我哋都盡力做好每一 part。咁所以多謝你哋一直以嚟嘅支持，我哋唔會辜負你哋每一位，係啊。咁係咯，我覺得呢個組合好有趣，就係令到我哋每一個人咧，我哋啲12個人本身係一個 nobody 嚟嘅嘛，跟住之後我哋好似每一步去建立緊一啲屬於自己嘅嘢，或者屬於我哋呢個組合嘅嘢。即係其實我哋一路以嚟已經創造咗好多歷史嘅，覺得。咁而我哋亦都遇過好多低潮啦。咁中間除咗有佢哋3個陪住之外咧，其實你哋每一位都有一直去陪住我哋去走過每一個階段，就好似我哋係啦，陣間我哋會唱嗰首歌就叫做《手印》。咁其實就係好似我哋人生留下咗啲痕跡喺呢個道路度，而我哋呢個痕跡係有你哋嘅追隨，有你哋嘅支持嘅。咁所以除咗呢12對手印之外，其實仲有背後仲有你哋咁多對手印喺度。咁所以多謝你哋 ，thank you。